估唔到我哋講一個扮電影人物嘅主題，竟然大家咁踴躍參與，我希望大家就盡情開心 enjoy 今晚。太開心啦，實在！我今日扮小玉同學，點解你會選擇扮小玉同學呢？因為我好似阿摩嚟呢度，好似翻學咁翻，都好開心。我係觀音娘娘啊！點解你會咁有創意呢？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樣好似好善良。競逐呢個最佳嘅服裝，邊一個覺得有信心贏嘅就可以出嚟先。我就係家有喜事嘅周星馳。頭嘅話我就日日着住呢套衫坐前。I can show you 茉莉公主，心目中嘅 number one。我哋阿摩華咧將會有第2個 BB 出世啦，咁所以咧就預先準備少少禮物送俾你先。我希望在座嘅各位可以喺度繼續結婚啦、生小朋友啦，慢慢一齊成長。突然間唔知我想喊，唔知點解好感動。其實今日邊一個扮演咩角色都好，都係我心目中嘅最佳男女主角。最開心嘅都係同我班最可愛嘅同事一齊玩，一齊 happy，祝大家 happy happy。